生命中咧有好多事咧令你煩惱嘅，如果你識咧問下關我咩事咧，去幫自己咧隔開一啲咧，會對你絕對有益啊！咁例如啲乜嘢咧？你即係可能你平時行開街咁，有陣時咧你自己已經成手嘢啦，已經買咗餸成手嘢喺條街度好忙啦嘅時候，突然間見到身邊咧有啲人需要幫助擋啦，可能小心有啲人咧跌咗啲落地下咁樣。咁你如果你話你冇嘢做嘅話，你或者你手上面冇好多嘢搞嘅話，其實你幫佢咧，我相信無可厚非嘅。不過如果你話你自己都要一身蟻啦，未搞掂啦，咁而你又覺得冇幫佢咧，幫唔到佢咧，係你嘅錯喎，跟住之後自責咧，咁其實呢一種自責咧，你就要細心諗，其實係咪真係關你事啦咁樣？唔係話即係呢一樣嘢咧，幫你去推工作去做，係反而認認真真諗清楚乜嘢先至係你應該要做，或者你本身係你嘅責任應該去做咯。咁今日講咗咁多，聽日講下關佢咩事啊？你係男仔啦，咁啊女仔會同你講，哇我都今日好想